Hello，大家好，我係 Mills。喺早兩段影片啊，咁係我同 Cory 一齊拍嘅影片裏邊咧，大家會發現就係有一個自然光啦，第二就係一個 LED。過往幾個月裏邊嘅工作坊咧，阿 Cory 都做過好多次工作坊嘅模特兒嘅。大家會平時傾下偈嘅時候咧，會發現咧，即係例如喺自然光點樣去睇自然光啦。亦都好好奇，咁 Mills 其實會唔會影自然光嘅咧？咁樣，咁另外一種就係關於一啲光線嘅睇法啦，係一啲啟發啦。咁所以咧都啟發到阿 Cory 啊，不如喺我哋工作坊裏邊發現到一啲趣味嘅，咁不如抽出嚟去用一個輕鬆啲、簡單啲嘅形式去拍一個 video，去俾大家學習一下。咁所以其實我都覺得係好嘅。咁所以咧，大家都覺得但係有一個重點嘅就係真係唔好講得太過理論性，或者講得太過複雜啦，將呢件事。咁所以咧，大家會發現喺個影片入邊咧，我亦都唔會將即係一啲光線啊嗰啲，即係講得太過複雜，盡可能就簡單少少去帶過嚇。咁就希望有一啲啱啱學習攝影嘅朋友咧，唔好一下子就好似去咗進階班，甚至深造班咁樣。咁所以其實我都認同係啱嘅。咁但係即係你知我平時講嘢其實係真係講好鬼耐噶嘛。咁所以其實咧，短拍呢一條咁嘅片咧，其實已經拍咗1個鐘頭，講咗成個鐘。咁但係其實咧，即係都真係希望條片係再短啲咯。cut 到好辛苦啦，cut 得半個鐘，跟住唔得啊，都係覺得太長啦。你 cut 咗去到20分鐘內，但係其實真係好鬼長噶咯，我都覺得。因為我哋原意開頭可唔可以10分鐘就拍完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影片咧就係輕鬆啲，可以俾一啲唔同類型嘅朋友、唔同程度嘅去睇嚇。咁啊，但係咧，如果大家都覺得係真係想深入再了解多少少嘅話咧，大家就睇呢條片就啱啦。OK， 好啦，咁啊早嗰幾日咧就係開頭就係好似而家咁樣嘅個天，真係好天咁樣，個太陽一樣曬到落嚟啦，見到地下有啲光嚇，地下有啲光，因為喺我呢個單位係冇乜時段係可以真係見到成粒太陽嘅，佢接近日落我先會咁樣射入嚟，所以咧嗱，重點喺度啦。我想形容嘅呢一種光線咧，所謂嘅太陽光，但喺我呢個單位入邊咧，其實冇乜太陽光。我所形容嘅冇太陽光係冇一個直接嘅太陽光。簡單講，大家而家應該係望唔到出邊嘅。我試下睇下個曝光可唔可以收光圈俾大家睇下先。大家望到出邊係嘛？大家應該睇得好清楚啊出邊。咁所以出邊咧基本上係唔會有太陽光係即係直接照到入嚟。太陽光唔會咁樣無端走入嚟。咁但係喺我而家我塊面經歷到嘅呢啲係咩光咧？都係 natural light， 但係咧外邊係一啲高樓大廈咯。我呢度都算高啊，再對上望到嘅高樓大廈叫高過我而家呢度嘅咧，其實都真係起碼有1公里遠啊，起碼。咁所以其實個問題係距離咁遠嘅嘢，咁中間係啲乜嘢啊？中間係啲咩啊？中間係其實有啲空氣嚟嘅啫喎，係嘛？中間係乜都冇噶嘛。咁光線穿過空氣，佢會產生啲乜嘢啊？其實喺我哋而家呢個咁嘅叫做空間裏邊咧，其實光線係好難無端端去轉個彎咁樣走過嚟我度嘅喎，唔會噶嘛，係咪？咁啲陽光喺邊度嚟？全部都喺天空嘅雲啦，係嘛？天空嘅雲啦，外邊其他唔同嘅高樓大廈啦，全部嘅嘢反射入嚟嘅。嗱，呢啲無數嘅反射，我叫佢做慢反射。即係話佢真係產生一個無數嘅反射。大家如果唔知咩叫慢反射，你可以睇呢個。我之前有段影片嘅，我已經唔記得咗個 topic 叫咩名啦嚇。總之係反射啦嚇。咁其實我哋一般嚟講嗰個叫鏡面反射，其實真係單一邊嘅啫。個光咁樣入，佢係喺呢個角度咁樣出，係嘛？咁但係當所有即係啲物件啊，唔係咁平面咁畫嘅時候，佢就會咁樣射係嘛？即係佢會啲角度咧就周圍走啊。當個情況去到咁樣周圍走嘅時候咧，就唔係單一個反射啊。咁即係話慢反射啦。咁而家喺呢度經歷到嘅光線，其實我都唔知係邊度彈過嚟嘅，因為周圍都有啲光彈到過嚟，所以我先講呢個其實咧，第一唔係太陽嘅直射嘅光線。
第二就係其實你係咩個距離咧？其實坦白講咧，喺而家呢個空間外邊隻窗咧已經距離唔知幾多公里嘅嘢射埋嚟嘅嘢嚟㗎啦。其實可能係一啲即係太多啦，周圍都有。咁所以我而家距離緊嗰個 light source 有幾遠咧？其實我都答你唔到，因為實在望出去出邊空溜溜，乜都冇，係嘛？大廈出邊乜都冇，大家再睇多次，係嘛？其實我而家係一個好高嘅位置嘅喎，我而家係一個好高嘅位置，外邊啲大廈真係好鬼遠嘅。咁所以個問題就係，咁 light source 喺邊度嚟啊？唔通出邊嗰一堆雲就喺啱啊？其實出邊嗰堆雲係佔好大部分俾個光我嘅，其實嚇個天越白係嘛？呢個感覺就會叫做越柔和咯嚇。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咧，我呢一度都係一個柔和嘅光線嚟嘅，暫時嚟講。好，咁我咧就將呢一個光譜儀咧測一測而家出邊嗰個 daylight。咁我盡量都係靠近出邊啦。測多一次先，以防準確啲。好，大家唔知睇得清唔清楚咧，都應該望到嘅。好啦，咁啊，大家望得到咧，而家嗰個上邊咧就係顯示現場嗰個 color temperature， 就係現場嘅色溫啦，係5578 K。OK， 咁嗰個 lux 咧我就唔講住啦，呢個係28600嘅流明。跟住下邊呢個 RA 咧97.2。嗱，一般嚟講咧，太陽我哋做一個太陽嘅指標就係話佢嘅光源係最好㗎啦，顯色嘅能力係最好㗎啦，就係100。咁但係而家咧顯示嘅係97.2，其實都好高㗎啦。不過咧99都去唔到。咁啊，因為乜嘢咧？因為其實粒太陽都冇直接射過嚟啦。第二就係佢隔咗呢塊玻璃啦嚇。咁啊，所以咧唔係話爭好遠嘅。但係個重點我想講嘅咧就係我距離其他大廈、距離啲雲係仲有好長好遠嘅一個空間距離喺度嘅。即係話我哋影相咧好講個距離㗎嘛，係咪？好多人都話喂，打燈又要個距離，打燈距離又會影響到個結果，係咪？好啦，嗱個重點就係個距離。我哋而家就算拉開咗隻窗都好啦，其實都冇一個實質嘅距離喺度，即係對我而家嚟講啊，好虛無嘅。咁其實距離幾遠先得㗎，係咪？個問題呢隻窗唔代表乜嘢㗎？呢隻窗其實係透明㗎嘛，穿窿咁樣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出邊啲嘢距離幾遠係一個問題嚟嘅。咁啊代表其實距離個光源有幾遠啦。好啦，跟住我做咗一個動作嘅，就係拉埋佢，係咪？我喺段影片嗰度，我就拉埋咗佢啦。好，咁我就同上次嘅影片一樣咧，我就拉埋咗呢個窗簾。拉埋咗之後，重點就出現啦。我再俾大家睇多一次。而家拉埋咗呢個窗簾咧，頭先講嘅就係話呢隻窗本身係透明，係嘛，穿窿嘅。而出邊嗰個 light source 咧，其實係去到咩位置咧？就係去到天上面嘅雲啦。太陽就唔好講咧，因為太陽係唔會直接射到我哋噶嘛，係咪？咁啊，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叫漫散射，唔知曬喺邊度射入嚟噶嘛，係咪啲光？而家重點改變咗啦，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個重點就係而家拉埋咗呢塊嘢咧，呢一塊嘢先係我影相嘅一個新光源，而唔係出邊嘅太陽，亦都唔係出邊嘅漫散射，完全唔係。而家係一個新嘅光源，好近，甚至摸得到嘅。我企喺呢度，我就可以度得到個距離噶啦。嚇！而家我企喺呢一度，我要佢嘅光俾我，我就好明顯講得到到底我距離。嚇！如果咁樣，我大概係1尺左右嘅距離啦。咁樣我起碼講得到，亦都係知道嘅。而頭先拉開咗個窗簾，出邊係乜都冇，其實冇乜都冇嘅，真係距離好鬼遠啦，係咪？最近個大廈都可能1公里遠咁樣啦。咁但係個問題係真係距離好遠，我真係度唔到，同埋亦都唔清楚其實個光源到底係點樣嘅，形態係點樣啦，距離喺邊啦，即係大細咁樣咧，咩好多嘢都唔知嘅。好啦，但係而家個情況咧就係成嚿嘢
搬咗喺我前邊，所以無論喺個色溫上邊，無論喺一個形態上邊，都同頭先天同地爭咁遠㗎啦。頭先拉開咗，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物料、唔同嘅嘢反射入嚟我呢一度，就會產生好多種唔同嘅色溫。所以大家睇下 Chloe 嗰段影片嘅時候咧，你會發現第一張相影出嚟嘅咧，同第二張相 capture 出嚟嘅色溫咧係唔一樣嘅。因為第一張咧其實包括咗好多唔同類型嘅色溫產生咗喺一張相裏邊，所以咧加上我室內有一個色溫啦，室外嘅色溫咧亦都係比較混亂嘅。坦白講，即係好難會有一個共同嘅一個色溫。所以第二張相我拉埋咗之後咧，就係一個新嘅光源，亦都產生一個新嘅色溫。呢個色溫咧係包含咗成個空間㗎啦。因為我成隻窗啫嘛，係咪？我呢個單位裏邊得一隻窗，而呢個窗咧全部用一式一樣嘅呢個窗簾布封咗。咁即係話呢一個全新嘅色溫就係呢塊窗簾布嗰個物料啦。咁佢會涵蓋咗成個空間嘅。咁所以影咗出嚟阿 Chloe 嗰張相咧，係成張個色溫望落去都會平均咗嘅，而唔關個光暗事喎。嗱，喺個 video 入邊，我拉埋咗窗簾嘅時候，其實係會俾個太陽曬住弱咗噶嘛。當時係弱咗個光，即係個太陽弱咗，我再拉埋呢一個窗簾係兩回事嚟嘅。光還光係嘛，色溫還色溫，暗咗我都可以拉埋。亦都可以令到成個空間更加平均，係因為成個光源由好遠度唔到個距離，而家變咗好近，亦都係一個好明顯有一個形狀，係嘛？咁所以咧，拉埋呢一個窗簾，絕對係個效果會比拉開咗好嘅，即係講緊一個陰影嘅情況啦，同埋 temperature 就係色溫嗰個情況，兩樣都一定係唔同嘅結果嚟嘅。咁所以咧，大家了解到呢一樣嘢之後，就會更加清晰點樣去運用現場光同埋窗光。所謂嘅窗光係咪真係成日拉開咗就係好嘅咧？因為我就實在發覺睇得太多婚禮嘅攝影師咧，原來佢哋其實真係唔係好識分嘅。去到唔同嘅酒店都係拉開個窗簾，就係的個新娘就係過去影。佢冇考慮地出邊係咩嚟嘅喎。如果你喺一間酒店房裏邊，佢本身就係有一塊薄紗窗簾喺裏邊，跟住再有一個真正遮光嘅窗簾布喺裏邊嘅話咧，其實係冇問題嘅嚇。即係個遮光嘅窗簾布喺呢度啦嚇，裏邊有一塊白色嘅紗喺裏邊，而嗰塊係有足夠嘅厚度去阻隔咗一啲光，令到佢更柔和嘅話咧，你可以咁樣影嘅。但係當你去到唔同嘅酒店嘅情況之下，你用同一個方法影，好多時係做唔到嘅喎，因為你冇考慮窗出邊第一色溫問題啦，第二就係你出邊其實係咩嚟嘅咧？你距離對面嘅大廈到底係距離幾遠咧？而出邊到底個光線反射到幾多入嚟咧？係嘛？全部唔一樣噶。你可能一打開係美麗華酒店，一打開其實好似係一個井咁樣，你望到去咧冇光嘅，甚至你總之望出去咧就樓望樓咁樣嘅。跟住同你可能走到去呢個紅磡嘅海逸酒店，一打開係一個海嚟嘅。哇，兩回事嚟嘅喎，呢個係天同地嘅兩回事嚟嘅喎。即係出邊嘅光咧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啦。你望緊出邊到底啲光係幾遠反射入嚟嘅咧？你係唔知嘅，係嘛？色溫啦嚇，色溫都算啦，我當你影黑白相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咁你吸一啲乜嘢質素嘅光入嚟係一個重點啊嘛，係咪？好啦，一啲大廈太近嘅就代表佢嗰個光線反射可能會唔夠啦。亦都如果佢對面好近嘅酒店，即係好近嘅光源係一啲白色嘅牆啊、灰色嘅牆咧，佢反射過嚟嘅光其實都 OK。但係最緊要就係有冇光入到去呢一個埲牆嗰度，仲可以反射過嚟。第三就係到底你前面呢一塊玻璃阻隔咗幾多光？呢個好緊要嘅，因為有啲玻璃咧係隔得即係幾黑下嘅嚇，美麗華嗰啲窗咁樣都幾緊要嘅。好啦，都唔好再講嗰啲酒店問題啦。而家再講翻呢一個問題咧，最後個結果就係會導致咧 Chloe 嗰張相個色溫可以調整得更加平均自然，顏色會有輕微嘅唔同咗。而家個重點咧就係無論出邊個
即係個光線變成點樣都好啦。而家揾呢一塊嘢阻隔咗之後咧，出現咗一個新嘅形狀，你就可以想像呢一個係一個極巨型嘅一個 softbox。而啲光線喺邊度嚟？而啲光線咧就喺太陽經過外邊無數嘅反射、折射咩嘢都好啦，彈晒入嚟，跟住我再揾一個東西阻隔咗佢。而呢一個東西就係講緊呢一塊窗簾啦。成為一個新嘅 light source，有新嘅距離、新嘅形狀。而呢個新嘅形狀、新嘅距離，一個全新光線嘅 temperature 啦，再去 for 我呢個主體喺呢個地方影相。咁我亦都想再解釋多一樣嘢嘅，就係點解我冇再去深入講到底我點樣打燈可以產生呢一樣嘢效果呢？因為咧，我亦都收到一個 email 咧，就係個攝影師就 message 咗啦，就話我個影片咧就即係表現就唔夠專業嘅。如果我咁樣嘅話，因為我冇去再講到底個情況點樣去模擬出嚟啊。其實我想分享嘅咧就係我冇需要去咁樣做先啦。首先就係第二就係而家呢個光線喺呢個狀態咧，我唔係咁容易去重新產生一個出嚟㗎。因為第一呢個形狀係好大嘅，呢隻窗對我嚟講大，即係唔係話大就好大，但係佢話細唔細嘅呢隻窗。我要營造到出邊嗰種慢散射嘅光線入嚟呢，就唔係我一兩支閃光燈打班士可以產生出嚟嘅結果嚟嘅。咁所以呢，我想即係大家清楚嚇，因為唔係你咁容易一兩下嘅反射就叫做慢反射。因為出邊係經過無數嘅反射射入嚟嘅，就唔係我是但一支閃光燈打向天或者打向埲牆，跟住咧等佢撞下撞下就係㗎啦，冇咁簡單。咁所以你想模擬呢一樣嘢出嚟，我相信個製作係即係會唔係你想象中咁輕易咁簡單咯。但係我想分享嘅就唔係純粹講容易定簡單。我想其實而家大家清楚外邊嗰個環境嘅光線係乜嘢樣，而我阻隔咗係咩樣。你分到呢兩樣嘢之後，你會知道到底你做到定做唔到，又或者你將來嘅方法，你用乜嘢方法去做。下次再傾。